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咁今日咧，我哋嚟到每年預苦期開始嘅第一個主日。咁如果大家熟悉呢個我哋節期嘅傳統，都知道咧，由啱啱過咗嘅禮拜三嗰個聖灰日之後我哋咧會有一段40日嘅時間，我哋會特別咧用呢個預苦期嘅時候咧去預備好自己，操練自己去迎接進入聖週，去到受苦節嘅時候咧，紀念耶穌基督嘅受苦。呢個紀念耶穌基督嘅受苦，點解要用一個咁長時間去預備咧？呢個係一個我哋教會傳統裏邊一個好重要嘅節期，好專注去操練生命嘅。因為咧我哋好多時候咧講起耶穌基督嘅受苦，講起即係佢個係十字架上面釘身受難嘅時候咧，我哋好容易咧褪咗一個比較旁觀者嘅位置去觀望呢個十字架，好似我哋以前嗰套受難曲咁樣。我哋買飛入場，跟住睇見嗰個電影裏邊咧嗰啲好真實嘅畫面，將耶穌基督嗰種痛苦羞辱呈現喺畫面上面嘅時候，好多人都好觸動落淚嘅。我哋好感性地同耶穌基督同在。嗰種情感嘅交流咧，有啲似我哋喺 Facebook 嗰度見到嗰啲叫你捐錢嗰啲畫面咁樣，俾個好窮好餓嘅小朋友你睇，掀起你啲同情心。但係其實我哋望住耶穌基督嘅十架，從來都唔係要需要我哋嘅同情嘅，因為如果你記得喺福音書裏邊記載咧，十字架唔係淨係耶穌要背負嘅噃。耶穌基督話：人到我這裏來，若不背起自己嘅十字架跟從，就不能做我嘅門徒。去到保羅嘅時候，亦都一再提醒住我哋，真正生命裏邊叫我哋看重將萬事當作糞土嘅咧，係因為嗰個我哋與基督嗰個生命嘅連結啊。用保羅嘅說話去形容咧，係和他一同受苦，效法他的死，或許我也能和他一同復活。所以咧，呢個預苦期嘅時間係我哋要好認真地去預備好自己，唔係淨係情感上去望耶穌基督釘十字架然後流淚，而係我哋問緊我哋嘅生命點樣進入耶穌基督嘅十字架，點樣背負我哋自己嘅十字架。所以今日咧，我哋一開始咧讀一個耶穌出嚟傳道嘅時候準備嘅過程裏邊，聖靈咧引導佢去到曠野接受魔鬼試探嘅一段經文。咁咧，如果中間有啲弟兄姊妹咧識得我年月夠長咧，咁可能你都聽過我分享類似嘅信息嘅，因為我自己睇翻個經文嗰陣時候咧，諗起嗰啲嘢都係好似我以前講過嘅咁樣啊。咁不過咧，好在咧，我哋細個讀神學嘅時候咧，神學院有一個好有智慧嘅老師叫張修齊博士咧。咁佢有一次同我哋傾開關於講道翻炒嘅問題，佢就話：如果你哋咧嗰啲講道覺得弟兄姊妹唔值得翻聽嘅話咧，咁你第一次都唔好講啦咁樣。咁呢個又真嘅嚇。如果你即係我諗，我哋好多弟兄姊妹都有呢個經驗，即係有啲道咧，你聽完之後咧，你想再聽翻嘅。即係咧，你聽好多次都覺得係值得翻。咁我希望我今日分享嘅信息咧，對於嗰啲曾幾何時唔知邊度時空底下聽我分享過嘅弟兄姊妹咧，都有同樣嘅呢個經驗。我哋好知道啦，喺4個福音書裏邊咧，馬太、路加、馬可都有記載耶穌基督喺曠野受魔鬼試探嘅呢件事。不過咧，呢3個符類福音嘅版本咧係有好大分別嘅。馬太同馬太同路加咧似得嚟就有好多嘅差別，馬可咧就冇講到嗰啲細節係點樣樣。咁我哋咧聚焦喺路加呢一個嘅記載嘅裏面。一開始咧，我想同大家去睇呢個故事嘅時候咧，我哋留意當魔鬼嚟到去帶領耶穌，即係唔係
魔鬼嚟到喺曠野裏邊用到呢3個試探去考驗耶穌或者去試探佢嘅時候咧，嗰個都有一個嘅典型嘅句子格式嘅。你若是神嘅兒子，可以咁啊，係咪啊？咁我哋咧過去有啲嘅想法，因為中文裏邊咧，佢話你若是就咁啦。咁呢一種嘅挑戰咧，有啲似我哋嗰啲激將法啊，即係好似咧俾出嚟嘅信息就係睇你都唔掂啦，睇你都唔得啫啦，係嘛？你係神嘅兒子，你個樣邊個似啊？邊個石頭變到麵包嚟啊？我信你啦咁樣，好似喺度咧動搖緊耶穌基督對於佢作為上帝嘅獨生兒子呢個身份咁樣。不過咧其實咧我哋喺中文係咁啦，係嘛？但係我哋細個咧 Form 3嘅時候，我記得我自己係 Form 3，我哋讀英文咧就要學一種嘅文法啊，就係咧 if 如果一啲嘢跟住有個後邊有一句，咁呢種咧我哋有個語文喺文法上面咧話 conditional sentence， 我唔知中文你做咩嘅 conditional sentence。咁有3種，我同大家分享下。咁一咧就係嗰個前面嗰樣嘢咧係好肯定嘅，啊。第二種咧就係前面嗰樣嘢咧係冇乜可能，甚至乎係唔可能嘅。即係好似我哋英文成日都講 if I were you， 係嘛？即係如果我係你咧，就我永遠都唔會係你嚟㗎，所以用 past tense。咁第三種咧就係嗰種覆水難收抹嚟嘅，即係嗰樣嘢過去咗啦。即係如果我尋日咁啊，我就會咁啦。嗰啲即係講你無謂。不過咧第三種啦，咁啊我哋又唔係英文堂啦，我又唔係劉家傑啦，咁所以咧就唔講太詳細啦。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喺希臘文裏邊咧都有類似咁樣嘅一個文化嘅結構嘅嚇。咁所以咧喺呢度我哋見到咧，其實當魔鬼話你若是神嘅兒子，或者你如果係神嘅兒子嘅時候咧，佢一個 conditional sentence 係3個情況底下咧，佢係屬於第一個情況喎。即係話咧，魔鬼唔係喺度用激將法睇呢唔係啦，而係啱啱調轉咧，佢係好肯定耶穌係神嘅兒子嘅，你係神嘅兒子嚟噶嘛？係一個肯定嘅語氣。咁你話，我唔識希臘文，咁我咪睇唔到呢啲，唔緊要。我哋咧中文嘅翻譯咧，至少有我記得咧就係新漢語譯本，又好肯定係譯得唔同嘅。仲有呢個咧，好似係現代中文譯本，不過後邊即係現代中文譯本我唔係好肯定啦。新漢語就比較肯定。佢譯做咩咧？你既然是神的兒子，有唔同個語氣係嘛？點解我哋要注意呢樣嘢咧？就係當我哋成日講話我哋面對魔鬼試探嗰陣時候咧，因為我哋都好有經驗啦，係嘛？我哋成日覺得咧，魔鬼好似出嚟即係俾一啲得罪上帝嘅嘢去氹我哋做，係嘛？然後我哋犯罪之後咧，我哋追魔鬼啦，陰我係咪？即係俾啲咁嘅試探我。但係其實咧，我哋如果我哋即係基督徒，大部分都應該係喺犯罪方面都係相當有經驗嘅，係咪？咁我哋都知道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如果我哋認真去檢視我哋嘅生命咧，絕大部分時間咧，嗰啲犯罪咧都唔使太多魔鬼嘅試探嘅，係咪啊？我哋一陣已經犯咗噶啦，即係好似我哋細啲嗰啲，你講話講人是非啊、陰毒啊、報仇啊、懷怨啊嗰啲咧，你唔會喺度佢得罪咗你之後咧，有個魔鬼出嚟話鬧翻佢啦，使鬼你魔鬼教咩？我練咗30幾年啦，我讀過你好多嘅講嘢，係咪先？所以咧，大部分時間我哋講緊嗰啲所謂魔鬼試探咧，嗰啲係碎料嚟嚇。魔鬼有時可能都會喺側跟度吶喊嘅，即係啦啦隊嚇。N 年前咧，魔鬼係化身咗做我一個好朋友。當日咧真係笑啊！我喺度講是非嗱，我就魔鬼試探我，但係幾好笑嗰單嘢。咁我老婆咧就同我媽有衝突，咁我呢個好有智慧噶嘛。咁我就同我老婆講啦，你係輔導員嚟噶嘛，係咪啊？你好明白噶，衝突其實係選擇嚟噶嘛，
你可以揀咗，或者唔揀都得。咁我老婆一聽咗我咁講之後，即刻覺得係咁樣啦。咁我咪諗住啫嘛。點知我呢個 friend 咧就喺側跟，魔鬼出場，即係我係天使，佢係魔鬼。佢就同我老婆講話：梗係啦，衝突係一個選擇嚟嘅。不過如果呢個選擇咗衝突咧，唔好輸啊咁樣喎。真係真事嚟㗎，想打嘅。所以咧，有時可能魔鬼都出嚟，即係立翻座位啊、啦啦隊啊嗰啲咁樣樣。不過咧，喺呢個情景底下咧，當耶穌面對住魔鬼嘅試探嘅時候，我想大家留意嘅喺呢個魔鬼出嗰個嘅伎倆係陰濕好多。佢唔係用嗰啲我哋其實從來都知道係犯罪嗰啲嘢嚟試探我哋，而係佢同耶穌講三個嘅理所當然。你係神嘅兒子嚟噶嘛？咁你變個石頭做麵包食？喂，你試下唔好食嘢咯，肚餓噶嘛？係咪先？咁人人都係變個麵包出嚟抵肚餓噶啦，不過我哋凡人就將麵粉變成麵包。咁你神嘅兒子嚟噶嘛？你識變噶嘛？咁你變個麵包俾自己食有咩問題？冇問題啊！上帝唔禁止人食嘢噶嘛？咁你真係肚餓啊嘛？呢個係一個理所當然。太多時候咧，其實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更加要防範魔鬼出嚟同我哋講嗰句說話，唔係擺出嚟嗰啲，我哋一睇到就知道唔得。喂，殺人放火，奸人擄掠，呢啲係人都知道唔做得嘅，唔係魔鬼嗰個陰濕嘅地方，係佢會走嚟同你講冇嘢噶，上帝唔介意噶。你望下聖經，係咪個個都食嘢噶啦？耶穌都變餅魚出嚟餵飽啲人啦，冇問題噶，係嘛？所有嘢，當我哋去到一個地方，魔鬼出嚟同我哋講話，理所當然，冇問題。嗰個先至係喺呢個故事裏邊魔鬼最陰濕嘅嗰一步。等我哋個個都相信咗佢，係冇乜所謂。嗰個無法嗰個分辨善惡樹嘅果子，悅人眼目，好作食物。食咗之後又同上帝一樣，以後唔使煩佢老人家，可以自己去分辨善惡。有乜問題？理所當然做啊！喺呢度耶穌面對嘅三個試探，嗰三個理所當然，其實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都常常出現。上帝擺我哋喺呢個有肉嘅人生當中，魔鬼都成日話俾你聽，應份嘅呢啲理所當然嘅，係咁噶啦，唔緊要嘅，你應得嘅。第一個就係好似耶穌一樣，當耶穌40日冇食嘢，魔鬼出嚟同佢講話：喂，你餓啊嘛，餓咪攞個石頭變做麵包咁樣充飢，冇問題噶，有乜問題啫？係咪？好似頭先所講，咁你有能力啊嘛。因為我哋細個嗰陣時候咧，有啲人就同我哋講唔係噶，因為咧耶穌咧就唔可以用佢啲能力咧去做啲嘢益到自己噶咁樣。咁我哋細個都信喎，係幾有道理嘅係嘛？因為我哋細個睇周星馳啊嘛，你用特異功能贏翻嚟嗰啲錢咧，如果使咗咧，你就會散功噶嘛，係咪先？咁你要揾翻阿爾蒙出嚟先至幫到你啊嘛。咁朱師傅我都係咁諗嘅。咁但係後尾大個仔讀書又覺得又唔係係咪啊？唔通5餅2魚咁啲門徒喺度分餅嗰時分到俾翻耶穌食，耶穌話我自己唔食得嘅，因為我變出嚟啲嘢自己食咗之後會散功啊嘛，又冇啊去照拍嘅，係咪先？咁耶穌同啲門徒搭船咁樣，佢自己又係你行先啦咁樣，係咪？尾班船咁啲門徒坐船走咗，咁你咪搭下班咯，係咪？咁耶穌我又費事等下班船啦，係咪？我哋凡人就等下，即係普通人就等下班船啫。耶穌嚟啊嘛，咪喺個海度跑過追翻隻船咯，係咪先？即係我哋追巴士喺條陸路度追，耶穌追船喺個海度追，佢係咪益咗自己啊？慳翻啲時間嘛。即係你話耶穌即係呢個定咗個規矩咧，係即係我哋人幫佢定嘅啫，係咪？冇呢個規矩㗎，點解唔得啫？
理所當然㗎嘛。不過耶穌個回應咧，就唔係喺食唔食嘢嗰度。佢話係啊，咁食嘢冇問題㗎。不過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其實我哋今日個生命裏邊都係咁噶。喂，大部分坐低對弟兄姊妹係咪？就算你間屋企大，你銀行個戶口幾多錢，你啲仔女讀緊邊一間好貴嘅學校，你都覺得自己好窮噶嘛？係咪先？個個都覺得自己唔夠噶。哇！你間屋咁大嘅，大乜鬼啊？係咪？即係冇辦法㗎，你阻止唔到佢㗎，係咪先？每個人都覺得我唔夠㗎嘛。我唔係都真實嘅，係咪？即係你總會為明天，唔一定唔係咁㗎。點解我今日要儲咁多錢啊？喂，我退休之後而家統計啊，90幾歲先死啊！我60歲退休，我30年啊，喺度食啲老本㗎，係咪？我儲定啲錢俾阿仔讀大學啊！你知唔知啊？即係一個唔覺意佢考到劍橋咁啊，點算啊？好貴租㗎喺度，係咪先？好多原因㗎。魔鬼出嚟話俾你聽，喂，啱啊！你努力啲要為自己預備呢啲啊嘛，你缺乏啊嘛，你缺乏用自己能力去幫補，天經地義啊，有乜問題？係咁㗎，人生就係咁㗎啦。你負責任嘅父母嚟㗎嘛，係咪先？唔通你而家咁樣要懶下閒㗎嘛？然後你個仔就係讀大學考到劍橋啦，對唔住阿仔，辜負咗你啦，爸爸冇本事，冇錢俾你。呢啲負責任嘅父母係咁樣嘅，但係耶穌嗰個回應係上帝唔介意我哋用我哋嘅能力去賺錢、去搵食、去養家，冇問題。但係你當咗呢個係理所當然，人就係咁噶啦。耶穌就要提翻我哋，喂，咁又唔係啦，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當我哋睇為理所當然嘅時候，我哋整個嘅生命嘅焦點就係咗延續、過得好、保障乜生命嗰個嘅次序，生命嗰個中心就係喺我哋點樣盡我哋人嘅努力去保證自己活得好咩？耶穌話啊，咁樣叫做愚昧啊！你們誰能夠用思慮使得壽數多加一刻？何必為生命憂慮？吃什麼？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揾食天經地義，但係當我哋變咗理所當然，而跟隨咗呢個世界，忽略咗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邊所睇見生命嗰個真實，人活着唔係單靠活得好，而係我哋藉着神口裏所出一切嘅話。呢個係第一個理所當然，然後第二個理所當然咧，魔鬼將耶穌帶到去山上面，一下子將萬國嘅榮華都顯喺佢面前，叫佢你拜我一拜，我俾你，係嘛？然後耶穌嗰個回應係話俾你聽 ，no， 當拜主我哋嘅神。魔鬼好似應許緊俾耶穌聽，喂，呢啲嘢全部我㗎。你哋求我俾你啊，係嘛？耶穌喺度提醒緊我哋，回應翻一樣嘢，咪住先，邊個噶？係邊個俾我哋噶？我哋人生裏邊，我哋擁有好多嘢，都係上帝好開心嘅。其實即係我哋讀聖經啊，如果你由舊約開始讀咧，係去到耶穌即係新約嗰陣時，先無啦啦嗌過少年財主變埋所有周濟窮人啫嘛。前邊嗰啲故事裏邊係咪亞伯拉罕又好，雅各啊，個個都係佢用上帝同大衛、所羅門榮華、權力、尊榮，唔係即係嗰種基督徒一見到就要啲唔得嘅，我唔要啊，即係唔係咁樣。咁上帝俾你樂意接受，係咪先？你就算約伯。俾上帝咁樣同魔鬼嘅打賭，搞到佢即係破晒產啊，周身生瘡啊，全家都瓜晒啊咁樣。去到最後，上帝俾翻晒佢噶，係咪先？就算連耶穌啊，
回應彼得嗰陣時，彼得話：喂，看啊，我為你已經捨棄咗所有啦，咁我要得咩啊？耶穌都係話俾你聽，你要得到倍增噶，係咪？冇所謂嘅，其實本身我哋唔需要仇富嘅，係咪？覺得有錢人都係上帝所對嘅咁啊？唔係，路加有呢啲咁嘅講法嘅，但係有機會咧，我哋仔細研究路加福音嘅時候，先係探討下路加福音嘅神學啊。但係當呢一個咁樣嘅擁有係冇乜問題嘅時候，魔鬼就閃出嚟同你講噶啦，咁你應得噶嘛？呢啲係嘛？呢啲理所當然嚟噶嘛？係你噶嘛？然後耶穌就唔係先，喂，你哋一個月唔係話將所有獻俾上帝嘅咩？你哋決志咧就唔係我將生命交俾你嘅咩？我哋咪敬拜咁就唱埋晒嗰啲，除你以外我別沒有別的神，係嘛？你係我唯一嘅上帝，唯一嘅主係我唯一啊，唯一嘅主啊，唔可以又拜呢個又拜馬門，真係個主。大衛喺歷代志下第29章記載，大衛獻上所有去做個殿嘅時候，大衛一路獻一路好感動。佢個感動唔係話你睇下上帝睇我幾勁，我獻唔得你。佢話唔係，佢話我算什麼？我的民算什麼？竟能如此樂意奉獻？佢話萬物都是屬於你的。現在我將你俾我嗰啲，我交翻俾你。我哋從來都好熟悉呢一個咁嘅觀念，喺新約裏邊，耶穌一再提醒住我哋係管家嚟嘅。耶穌用咗好多個比喻，話俾佢哋聽，家主離開嘅時候，將嗰啲嘢分俾佢嘅僕人，睇下佢哋點樣樣去使用佢哋擁有嘅嘢，唔係隔籬攬住萬國嘅榮華都是我的，好似呢個世界話呢啲嘢你理所當然嘅咯。你中意點用咪點用咯。喺提摩太後書第2章裏邊，保羅話在大戶人家有好多嘅器皿，有作貴重嘅事，有作卑賤嘅事，有金器銀器，有木器瓦器。然後佢話人若自潔脫離卑賤嘅事，就必作貴重嘅器皿，成為聖潔，合乎主用。喺呢度保羅喺度講緊，唔係話脫離卑賤嘅事，係指緊我哋應該唔好犯罪，即係將自己咧修煉到好似一個聖人咁樣，有個光環喺頭頂，咁上帝用嚟啦。唔係啊，保羅係話我哋好似啲器具咁樣樣，有啲係好好地尊貴咁用，有啲係 cheap 咁用。我哋要追求嘅咩？係好尊貴咁用。點為之尊貴咁用？成為聖潔，即係分別出嚟，合乎主用。上帝用就係尊貴。我哋要追求嘅咩？我哋嘅生命係啊，上帝俾我哋擁有好多，但係魔鬼出嚟話：喂，你應份啫嘛，盡情享受吧，咁樣 baby 咁樣。但係另外，耶穌嘅提醒係：如果你稱得上帝係你嘅主嘅話，你應該問：咁我點用啊？係啊，我哋擁有好多啊，我哋有好多嘅金錢啦，係嘛？雖然你覺得自己唔夠啦，但係你都係有噶嘛。係咪？我哋有時間，係咪？有啲弟兄姊妹嚟到英國之後咧，即係休閒好多啊！我從來未試過坐喺度望住日落過嗰啲喺香港，係咪？又或者你煲劇煲到有啲厭啊，係咪？你有時間啊嘛？你個身體仲好壯健喎，原來係咪？好似我媽媽80幾歲咧，佢其中一個好勤力去做嘅工作，就係去老人院度探嗰啲60幾歲嘅老人家，係咪？我媽成日話：點解我要探個細過我嘅人咧？我話上帝恩待你啊嘛，你80幾歲仲可以跑嚟跑去探訪。我哋點樣用啊？我哋有冇問上帝呢啲？你俾咗我點樣將佢成為貴重嘅器皿？合乎主用，我唔可以攬住佢，然後話我嘅。你俾我噶嘛？你又攞翻咁小氣噶？冇。上帝嚟計數嘅時候，你係5000銀子嘅管家，好好地使用啦；2000銀子嘅管家，好好使用啦。定係攬住喺度
地土裏邊咁樣嘅。每個人嘅信心可能都有多寡，唔緊要，但係正係一個機會，我哋好好地去操練，去問下上帝，我可以點樣用？我早排去探咗個朋友咧，佢喺另外一個城市住嘅，咁佢兩夫婦都係宣教士嚟嘅，咁但係佢因為以前嘅專業咧，佢喺嗰邊買咗間屋都幾靚嘅。咁我就睇嚟去佢屋企住啊，即係去旅行嘅時候，咁啊成日去佢屋企住。有一晚我同佢食飯嘅時候，佢同我講：我上個禮拜我聽到咧，嗰個講員講呢個變賣所有周濟窮人。佢話我諗住賣咗呢間屋佢，買一個嗰啲 cottage 咧，要嚟俾嗰啲宣教士可以退休咁用，俾佢哋可以休息。係咪？哇！我食緊飯，我後跌咗落個台面嗰度。當堂我覺得自己簡直係貪戀世界。嗰啲咧為即係賠上了性命有什麼益處？點得㗎？我聽見都驚啊！賣咗間屋佢真係用嚟就咁送咗俾人咁樣嘅喎，得唔得？做得就好，真係做得無味。因為佢唔係話我有間屋，佢係話我間屋可以點樣用？我同你哋差唔多，我聽見佢咁講，我都係好驚，我都話我仲 call 多幾個朋友嚟分享咧，大家都係好驚。我話我冇咁驚啊，因為唔係得我一個啊嘛，係嘛？多啲人壯下膽啊！我哋都軟弱嘢咁啊。但係嗰個係現實啊！魔鬼成日都嚟提我哋㗎，奉獻乜鬼啫？你㗎嘛，你咁辛苦賺翻嚟，係咪先？唔好奉獻啊！攬住佢，自己慢慢搣，呢個真係人生嘅大道理嘛。但係如虎其容許我哋留意，唔係。最後一個咧，耶穌去到我講得好長添，興奮得滯。去到第三個試探啊，去到聖殿嗰度，魔鬼佢好似跳落咧，即係神嘅兒子啊嘛，上帝就保你啊嘛，係咪？咁你話黐嘅咩？喺個殿喺度，你冇理由特登屈上帝去保護你噶嘛，係咪先？唔通我搭飛機跳出去就我知啊，上帝會保護我咩？呢啲咪試探上帝啦嘛，梗係冇咁低裝啦，係咪？而係魔鬼喺度同耶穌講緊一樣嘢，喂，你係神嘅兒子啊嘛，你必蒙保守噶嘛。喂，呢個邏輯喺我哋好多弟兄姊妹嗰個腦裏邊係咁樣運作緊嘅。我聽好多嗰啲宣教士被差遣嘅時候，去阿富汗，你知嗰個年代啊，去呢啲地方做宣教未必有命翻嚟噶。我知有個做醫療宣教嘅弟兄喺阿富汗架車俾人截咗，8個團隊裏面8個人，我唔知道4個定5個即場俾人喺度就槍殺咗。當佢哋起程嘅時候，個個都係掛念自己嘅家人，個個都係諗起自己年老嘅父母。然後總係有人同佢講話，唔使驚噶，你為上帝工作咧，佢一定保住你屋企人嘅咁樣。但係佢哋現實世界唔係咁樣嘅，好多宣教士喺前線服侍嘅時候收到電話，話俾佢聽，年老嘅爸爸媽媽病重，甚至乎已經過身。邊個話一定要咁保障？我以前大病嗰時都係咪病到9彩？有個姊妹走去同我講：林牧師，你唔使擔心啊，你係上帝嘅僕人咧，佢一定醫翻嚟嘅。我都想啊，有咩唔好得過我同上帝有個咁嘅雕啫？係咪？我有病，然後我勤力啲服侍佢，就一定醫翻我。我窮，我努力啲服侍佢，又俾翻我。我有困難，我祈多啲禱，佢又俾我通過。我想升職，我靈修密啲，佢又俾我升職。如果有個咁樣嘅機制喺度，公公道道，咁幾好，係咪？但係耶穌話：咁你咪即係試探上帝咯。
因為一旦你嘅生命唔喺呢一個咁嘅邏輯底下運行嘅時候，你馬上反台話你做得唔好啊，你唔顧念我啊，你講個唔算數啊，你冇資格做上帝。魔鬼成日喺我哋身邊講呢啲說話嘅，你應該係安全嘅，冇嘢嘅，上帝會睇你噶嘛，屈個窿俾你，等你見到生命嘅無常，生有時死有時嘅時候，你第一個反上嚟，第一個話佢唔好。三個嘅理所當然喺我哋呢個有血有肉嘅人生裏面，成日都聽到。魔鬼嘅試探唔係嗰啲好低裝嗰啲整啲嗰啲我哋係人都知道犯罪嘅嘢陰嚟，呢個理所當然。所以呢度翻返嚟，我今日講到嗰個題目啊，呢個福音書嘅記載，馬太同路加有一個最大嘅差別係咩咧？就係個耶穌嘅狀態咧好唔同。喺馬太福音裏面記載，耶穌開始面對呢三個試探之前發生咩事咧？就係耶穌禁食40晝夜，然後就魔鬼試探。喺路加咧，佢又唔係，佢係40晝夜受魔鬼試探，仲冇食嘢添。呢兩個係唔同嘅狀態嚟㗎，係咪啊？如果我話楊牧師要面對魔鬼嘅試探啦，但係佢已經禁食咗40晝夜啦，咁你唔驚喎？你望下，哇，個人發光喎，魔鬼見到都俾佢彈開啦，係咪啊？但係如果你話佢40日冇食嘢咯，哇，咁謝啊，頂唔頂得住啊？喺路加裏面嗰個耶穌唔係嗰個好有氣勢、好霸氣嘅耶穌嚟，而係一個好似我哋咁樣好即係可以好疲累、可以好肚餓嘅一個人。然後去到結尾嘅時候，更大嘅分別，馬太嘅耶穌係同魔鬼講：撒旦退吧。於是乎撒旦就走咗，然後有天使嚟侍候他。但喺路加嘅記載裏邊咧，頭先讀嘅時候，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冇話耶穌點樣霸氣地 KO 咗撒旦嘅，佢係話魔鬼用盡咗所有，就暫時退去，係嘛？如果我哋用我細個嗰陣時睇電影啊 Terminator 嘅對白，就係I'll be back 咁啊 ，I'll be back 咁，係咪？如果我哋用翻後嚟嗰啲黑社會戲咧，就係靚仔你好嘢，唔好走啊！我翻去揾你尋仇，即係魔鬼係司機繼續喺耶穌在世嘅生命裏邊，佢隨時翻嚟㗎。好似我哋今日咁樣，隨時隨地，你一日未死，魔鬼就算俾你贏咗一次，佢會再翻嚟。面對住魔鬼嘅試探有兩種嘅焦點，一種就係我哋勝過試探，另外一種係耶穌喺主禱文裏面教我哋嘅，叫做不叫我們遇見試探。人生唔好遇見試探咪好啦。咁你話喂，好消極啫，我哋呢啲上帝嘅精兵啊，係咪全副軍裝啊，我好抽得噶咁樣，不要遇見試探，唔好睇到自己咁高咁勁抽。更加重要嘅係，當我哋去趕試探嘅時候，我哋嘅焦點如果放喺勝過試探，就好似我哋生病嘅時候，我哋嘅焦點放喺好翻，係咪？但係其實你想病好翻多啲啊，定係冇病多啲啊？梗係冇病多啲啦，係咪？但係冇病係可以點得翻嚟嘅？多啲靈修啊？梗係唔係啦，係人都知啦，冇病點樣可以冇病？咁你生活得健康啲咪冇病咯，係咪先？譬如我哋成日胃痛嗰啲人，其實佢胃痛佢自己知做乜胃痛噶啦，你食乜先得㗎？你望下你個餐單，係咪先？你唔刺激唔辣嗰啲唔趴落去嘅，咁你唔胃痛就死啦！你餐餐都冇定時嘅，你就胃痛啦！你係人都知道有萬七樣嘢可以令到你唔胃痛嘅。你放心機喺保持健康嗰度，你咪冇病咯。你多啲做運動，認真啲去注意你啲飲食，明知唔好嗰啲嘢唔好趴落去健康。
生命都係咁樣。你想勝過試探，嘢嘢同魔鬼度周旋，上帝話唔好啊！你一旦俾佢贏咗你，罪好似佢同嗰個人講咁樣，伏在門前，佢要纏繞你，你要制服佢。係呢個係一個喺創世記第3章人墮落咗之後，上帝描述婚姻嘅關係。即係換句話講，耶和華提醒該隱嘅時候話：你攋嘢之後，你好似同罪結咗婚咁噶。你諗下，你娶個老婆翻嚟係罪咁啊！你成世咁樣黐住，所以唔好面對試探，唔係講緊嗰一種即係好虛幻地話我人生咁，而係我哋過一個點樣嘅生命嘅狀態，健康係要爭取翻嚟，食好啲，多啲運動，你有健康嘅身體就唔需要煩。你仲會病嘅，但係你唔需要煩嗰種，即係唔好將個焦點放喺點樣治病，點樣健康。今日我哋嚟到預苦期40日，過幾日，不過唔緊要，我哋做30幾日。呢30幾日裏面，正係我哋好好地去操練我哋嘅生命，點樣喺我哋嘅生命裏面覺察魔鬼嗰啲理所當然嘅試探，點樣靠住耶穌基督，特別和他一同受苦，叫我哋能夠我哋嘅靈命變得健康。盼望我哋弟兄姊妹40日預苦期嘅時候，我哋能夠好好地把握呢個機會。以前我個教會咧，好多啲年青人立志咧，就係預苦期你立志做咩啊？咁樣唔飲凍飲咁啊！我好似唔飲凍飲咧，佢少咗塊肉咁喎，係嘛？喂，我哋人嚟啊嘛，知道咩先係堅嘢啊嘛！我哋如果要立志呢個預苦期，好好地操練，俾啲堅啲嘅、有份量啲嘅嘢自己做。你有時間，佢可以立志喺呢段時間裏邊，點樣去服侍、去探訪、去幫助。你有錢嘅，你立志點樣去奉獻。你有能力嘅，你有好多嘢，或者甚至乎你簡單如你真係每日預留一個上好嘅時間，好地祈禱，唔係好似我哋成日咁樣嗰啲殘渣時間先至做咗3分鐘剩喎，冇咩嘢好做，祈個禱先嘅。上好嘅時間，好多嘢可以做，讓我哋呢個嘅預苦期喺我哋用心地去跟從上帝操練自己嘅裏面冇枉費，以至我哋去到受苦節嘅時候，唔好似保羅咁講，我哋真係與基督一同受苦，效法他的死，背起十字架去跟從，讓我哋一同低頭禱告。